睇㗎嘛，呢個單邊位嘅花園就好似隔離咁，可以做好大嘅，改咗佢之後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哋睇緊呢一間係三鄉雅居樂南橋嘅一個 T 型單邊位。咁呢個單邊位我哋依家同樣喺樓上開始拍啦。呢個就衛南。咁咧我哋依家喺頂樓，呢度呢個陽台咧就可以封住佢嘅。OK， 第一視角啦。呢個就可以封住佢，做一間房，做一個好大嘅透房。呢邊其實成層都係主人房嚟嘅，人口多嘅話就做兩間房。呢邊一個，呢邊都係南北對流嘅，呢邊係北邊。呢個諾丁山，呢個萬象郡3期、2期。呢個咧就花園會大好多。呢個綠色嘅位置都係花園嚟嘅。好似隔離咁，隔離都係新裝修冇幾耐嘅啫。咁依家咧，佢建築面積係190幾平方，但係咧嘅實用面積咧接近400方，就賣200幾萬，300萬都唔夠。好，我哋喺3樓落去，依家喺2樓嘅位置。佢2樓、3樓有啲區別嘅，呢個係一個儲物間嚟嘅，封咗佢。但係咧，如果我哋要將佢改嘅話，就呢邊打通佢，就做一個大嘅衣帽間、廁所，入邊係廁所，出邊係衣帽間。咁呢個有陽台嘅向南嘅房，呢個採光都 OK。咁呢度咧打通晒佢，就喺呢個位置可以搭2間房出去，有陽台。2間房喺呢度間咗佢，咁呢邊有窗有採光，呢邊有陽台。呢2間房嘅採光都係 OK 嘅。呢間 T 咧做電梯係比較麻煩嘅，所以佢就1樓咧就會做一間房，就好大嘅房俾你。呢邊嘅窗都係好大嘅，採光冇問題。呢度係廁所啦，我哋1樓嘅客廳。你可以做中空都得，人口唔多做中空，做翻一邊有房。咁樣嘅話，就喺呢邊留中空，呢邊係餐廳，呢邊係客廳，呢個係廚房。OK。花園咧就喺前邊，因為呢個位置睇唔到側邊嘅花園，我所以只能夠喺上邊開始。咁同樣都係有負1嘅。呢啲位置，依家生晒雜草。負1咧一樣都要挖嘅，挖咗之後嘅話就可以擺2部車入嚟，然之後呢邊咧就可以做一個好大嘅房。呢度位置都幾大嘅，再加上嘅單邊位比較好用咯。呢隻呢度出去咧就係車庫門。OK， 我哋出去先。呢個就係佢外立面啦。外立面咧包括呢個位置嘅，包括呢個車庫嘅位置，呢啲都要挖落去嘅。呢個就佢外立面，到呢邊為主嘅呢條牆嗰度。佢後花園就喺呢一邊，呢啲咧就係公用地方嚟嘅。花園咧就喺呢邊側花園。咁呢間屋嘅話，佢依家業主呢個價咧都係比較有心賣嘅，200零萬。